咁多人睇啊呢場，多謝晒大家。我哋呢場係一場影後嘅借票場嚟嘅，咁我哋有嘉賓會同大家傾下偈嘅，麻煩大家用最熱烈嘅掌聲歡迎佢哋好唔好啊？包括有黃振業小爺、施永嘉、譚文希、Mandy 李、心靈同埋羅慧文 Amy 啦，仲有我哋嘅特別嘉賓啊，導演都嚟咗啊，吳偉倫導演。導演版就係佢啦，就係佢嘅責任啦。Thank you, Jaden。導演，我哋又報下數先啦。我哋嘅票房已經去到1億900萬啦，而家同埋多謝晒。好少呢個時間見到咁多人喺戲院睇戲。我直頭覺得你哋過分，因為真係其實之前農曆年版嗰陣時咧，有樣嘢都令我好感動。佢哋話即係觀眾們啊，好耐未見過戲院有人排隊排長龍買飛。咁我覺得呢個係即係對做電影嚟講係好窩心嘅一件事，因為真係太耐冇呢一個咁樣嘅境況出現。多謝晒各位老闆支持。想問下有冇人係第一次睇嘅？唔係話導演版喎，直頭係第一次睇《夜王》嘅，有冇人係？都唔少喎。其實係點樣？有乜嘢吸引到你哋之前唔睇，跟住導演睇？點引到嘅咧？係啦，真係壓力咁啊！定係未必係忍嘅，即係我睇你點死咁嗰啲。導演版啊佢哋唔敢答，佢哋唔敢答，係唔緊要，你哋陣間 DM 我哋 IG 話俾我哋聽都得嘅。咁問下導演，我哋導演版咧，佢哋睇完㗎啦，因為咁導演版其實你剪咗幾耐啊？同埋衡量點樣加啲咩入去，係點樣一個準則喺度嘅咧？其實成個後期我哋要再做嗰日剪完之後，咁好多譬如音樂有啲要再做過啦，矯飾啊。配音啊，又要再配過晒，咁個成個時間個零月啦，用咗個零月咯，咁都幾全速之下進行㗎啦呢件事。咁至於話擺翻啲乜嘢場口內，其實因為農曆年版嗰陣時，其實我哋最初係所有場口剪晒嘅，咁跟住就去到農曆年版，咁某啲場口就各種原因要抽走啦。咁其實就即係抽走咗嗰啲，去到而家剪呢個導演版嘅時候，其實慢慢一路填窿咁樣填翻落去。想問下你自己初頭抽走嘅時候，同埋而家加翻入去嘅時候，個心情有冇啲咩變化咧？我心情好 sad 咯，好 sad。Why？咁因為其實好多場戲我自己都好中意嘅。咁譬如比較少提及，因為大家啱啱睇完啦，即係應該會見到譬如阿妹出翻嚟啦，咁跟住水晶啦、黐鈴啦、波波啦，其實都即係 even BB 都係啦，即係有翻咗啲戲，但係其實比較少人講，我又好中意。其實就係最後歡哥同 V 姐喺賭場嗰場戲，即係佢哋終於嗰個其實係我寫俾 V 姐一個好大嘅 round up，因為佢一開初佢即係 V 姐呢個人咁信命理、咁信命運，一路成日同歡哥講話，即係能夠共患難，不能共富貴。佢成日俾呢啲命理嘢棘住，咁而去到最後係佢都即係同歡哥傾完，咁佢自己主動除晒佢嗰啲咁樣嘅嗰啲鏈啊。跟住連嗰10億都擺低埋，咁其實嗰場係我自己好中意，因為嗰個都係 V 姐一個好大嘅成長嚟。Thank you 導演嘅分享。咁又要問下 Amy 啦，多謝你第一次參加我哋嘅謝票啊！阿妹啊 Ella 終於幫阿風爺出翻口氣啊，擊敗翻東人。想問下導演話俾你聽呢個角色嘅時候咧，佢有冇俾啲提示你，或者佢想你演繹一個點樣嘅 Ella 出嚟嘅？導演嘅指令非常之清晰啦，就係你要夠壓場咁樣，咁然後我就覺得好似都 OK 喎咁，好似有啲信心，咁但係去到現場就知道嗰個信心都真係有啲虛嘅，因為一嚟就打破咗啦，因為去到嘅時候現場就好多好靚嘅演員們啦，就好多飾演公關小姐嘅演員們，跟住之後又有B 姐啦，又有子華啦，咁然後就去到見到已經有一半 Sam 虛㗎啦，自己覺得死啦，我仲要壓制佢哋，唔係壓制 ，sorry， 即係我仲要壓場，係啦，撳住你嚟下，全部都係啦，跟住係啦，到現場就係咁樣㗎啦，即係佢哋好俾反應咁樣，雖然佢哋全部賴住我啦，當時即係大家都見到佢哋真係好想我
離開嗰個場，同埋有少少想我死嘅。咁但係咧，但係其實喺現場佢哋係好支持我嘅，係啊，即係就會講好加油。同埋我覺得對於 Ella 嚟講咧，佢真係好重視呢頭家嘅生意嘅。咁加上有一個好唔爭氣嘅阿哥，咁所以咧自己就要更加爭氣。咁所以咧就加埋本身個角色嘅設計啦，同埋啱啱講導演清晰嘅指令啦，其實就係壓場咁，係咯，就係咁樣。好緊張。你有冇估計過係一匹落㗎？我冇喎，因為我睇嗰段稿嘅時候咧，因為我諗都一兩版嘅，係啦，全版咁樣。咁然後我就覺得OK 唔緊要嘅，即係有少少覺得可能都會分鏡嘅，或者可能有唔同嘅 angle。我哋最終係有分鏡嘅，咁但係第一個殺落去咧，都係一匹落，即係阿 Amy 係要講晒咁多對白。咁我覺得 Amy 都真係非常之犀利。有你哋，同埋全部嘅氣氛大家都好好，係多謝。霸道女總裁嘅，我想因為觀眾睇完咧問，其實喺 Ella 心目中咧點睇阿峰喎？點睇阿哥咧？其實咧有一半嘅，即係有一半咧係其實真係唔係好想認呢個阿哥啦。咁但係始終 Ella 都係一個好有義氣嘅人嚟嘅，Jayden 都唔聽 sister 講啊，叫你要 hard working 啲㗎嘛，係啊，今日玩咗全日㗎啦呢個梗係啦，咁但係就自己都心入邊會，因為我自己都有兩個阿哥啊，係啦，咁所以就覺得。可以代入一個有少少愛喺裏面，同埋有少少義氣撐住阿哥嗰樣嘢咯。係啊，阿哥可唔可以快速回應一下你自己心目中嘅阿妹係點樣？係，我快速回應就係其實雖然我哋冇同場啦，咁但係我都幾記得阿 Amy 過嚟現場 fitting 嗰日咧，阿導演都有順便捉住我去講，甚至乎可能更早啊，即係有講一講我同阿妹嗰個關係點樣，講由細個開始講嘅。由細個小學，跟住咧拜年，跟住好多親戚，跟住講到會考 A level，跟住開始有競爭，跟住爸爸點樣對待兩個唔同，一個擺越南，一個擺美國，咁即係總之開始嗰啲嫌隙係幾時發生？喺青少年嘅後期先開始發生，呢啲嘢全部都有講。咁而亦都即係嗰樣嘢好重要就係呢兩兄妹其實係本身好 friend 嘅，而後尾嗰個唔 friend 係生疏麼定係仇視對方咯，我諗。係啊，咁所以我尋日睇完咧，我真係覺得輸咗啖氣，因為如果記得上一個版本咧，阿峰佢最尾揸車咪眼都紅晒，佢想斬人咁嘅。咁但係我諗去到呢個版本，雖然冇拍最尾阿峰個反應，即係當掃完場之後係點啦。咁但係我覺得佢心裏邊係 sweet 嘅，即使都係要去不兩餸飯㗎啦。咁但係知道阿妹幫我搞掂晒呢啲人。咁我係覺得歡暢嘅，係啦，多謝。Thank you，峰爺。咁問下水晶咧，我哋而家個故事豐富咗，即係個角色個 background 都知道咗啊嘛。想問下當你知道阿水晶個 background 原來係咁 sad 嘅時候咧，你自己點樣睇呢個角色？呢個角色我覺得係本身，因為我哋有做一啲之前嘅資料搜集啦。其實有一種淡然嘅。因為同一啲公關小姐我哋接觸嘅時候咧，即係初會應該會好 sad， 或者佢哋講佢哋嘅故仔嘅時候，但係原來佢哋一講出嚟，其實就好似講日常生活咁樣樣咯，即係冇乜特別感覺咁樣嘅。咁所以喺演同 Sammy 呢場戲嘅時候，講一啲自己嘅身世嘅時候，本身咧個劇本入邊咧係寫住嗰個三角形啦，即係三角形咗個內心戲咧係。